Hello，我係阿 Mas，我係一位從事汽車改裝行業同埋維修行業嘅賽車手。我係點樣去進入呢個行業？主要係幼稚園嘅時候啦，爸爸就好鍾意買啲玩具俾我，全部都要去砌。咁慢慢培養對啲機械就產生咗興趣。大概小學、中學咧就不斷去研究啦，睇到好多車書啦，去睇下呢件零件係咩嚟啊？點解引擎會喐啊？讀完一個中三之後咧，就去咗一個叫做職業訓練局，去讀一個叫做汽車嘅行業，進修翻真係汽車嘅嘢。咁另外我亦都係 MSC 嘅日本漂移教練。我出嚟做嘅時候，實戰比較重要啲，學得多啲。好多時都係上網啦，或者睇書啦，去學更加多嘅知識。當初我由17歲開始去接觸呢個行業咧，做一個學徒咧，咁就個人工非常之低嘅。咁其實我做咗大概2-3年度啦，我就係放棄過嘅，因為實在太低人工辛苦，到最後我都係返去汽車行業，因為車嚟講對我即係一個好大嘅興趣喺度，屋企人都好鼓勵我去做呢一樣嘢咯。我就好中意乜都學嘅，學咗係自己嘅，即係就算你日後你唔喺呢度做，你去到第二度都係有一個技術喺度，呢啲全部都係你嘅經驗。咁但係你話係咪有經驗有技術開一間店順風順水？其實一定唔係，經過咗好多失敗啦之後，你唔好逃避咯，諗下點解會失敗，錯喺邊度，然之後企翻起身，唔好咁容易去放棄。咁我主要個收入來源都係我呢間車房嘅，有咗收入之後，我就可以去慢慢真正去接觸自己中意嘅賽車運動啦。喺呢個賽車運動裏邊呢，你未有成績嘅時候呢，都係需要用自己嘅資金啦去支持呢件事。咁我就由啲好低下層嘅賽事去慢慢上，然之後你有成績嘅時候就會慢慢有贊助。遇過最困難嘅嘢呢，就係電油車開始被淘汰啦。我哋呢個行業呢，電油車會越嚟越少。咁電油車少呢，即係維修，我哋亦都會越嚟越少。自己去堅持咯，即係係冇電油車，但係我係一定要專方面啲。好多公司都係乜嘢都攞嚟做，咁但係就會變咗你周身都冇張利。當個環境有變化嘅時候，你就會好容易俾人哋代替。咁所以我覺得專注一樣工種或者你一件事呢係比較重要啲。要問清楚自己個興趣喺邊度。你最深處其實一定會有一個興趣喺度。打機都係興趣嚟嘅，呢個興趣你要真係好有興趣，你想真正去接觸，你先至去接觸咯。如果嗰樣嘢係你冇興趣嘅話呢，你唔會做到好好。咁但係如果嗰個工種係你嘅興趣，而你係好醉心咁樣去研究，即係認真去面對呢個工作嘅時候呢，個變化就可以好大。